咁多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你哋返到嚟腦益居 Brain Memory Home 呢一個腦健康頻道。科學研究有話，聽返一啲熟悉嘅聲音，講返一啲以前嘅舊事物，其實可以幫我哋嘅腦部保持靈活㗎。仲有啊，學多一種語言，多啲同朋友傾偈，都可以令到腦部嘅保護力更加強。今日我哋就一齊透過溫暖嘅聲音同埋回憶，同個腦做一啲輕鬆嘅運動啦。呢個小遊戲好簡單，我哋只需要睇住畫面，諗下呢件物件係乜嘢，佢同而家又有啲乜嘢唔同，再諗下一啲同佢相關嘅詞彙。其實好多科學都發現，當我哋聽到熟悉嘅真人聲音，講返以前嘅經歷，腦入邊負責記憶嘅部分就會變得活躍。今日我哋就透過呢一啲溫暖嘅聲音同埋回憶，一齊慢慢訓練下個大腦。記得我哋要多啲同屋企人同埋朋友分享啊！而家我哋一齊睇下呢一樣舊物件，估下佢係乜嘢？A. 葵扇 B. 電線 C. 接線。大家心裏邊有答案未呢？冇錯，呢一把就係70年代香港幾乎人手一把嘅接線。喺嗰個時候，如果夏天冇冷氣，就非常之倚靠呢一把接線去俾陣陣嘅涼風大家。見到呢一把接線，我諗大家都可能會諗翻起以前同隔離嘅親戚朋友、鄰居一齊喺度撥住線傾偈嘅畫面。跟住，我哋一齊諗一下呢一樣物件，而家佢係點嘅樣嘅，又會有啲乜嘢分別？我哋一齊慢慢去諗下。有需要嘅，我哋可以將影片暫停。以前嘅接線係要靠我哋自己手撥先至會有風出嚟。雖然佢好輕巧又好細把，不過始終撥得耐，手都會攰㗎嘛。唔知大家又有冇諗起以前將呢把接線遞俾你身邊嘅人，揾佢哋幫手撥涼呢個畫面呢？而家嘅手提電風扇使用上就方便好多，唔需要自己再撥，撳個掣就會有風出嚟㗎啦。同埋好多時都變得好輕巧，我哋帶埋去街，隨時攞出嚟用都可以㗎啦。不過，無論係舊式嘅接線，定係而家嘅電動手提風扇，
我哋嘅香港都一定要靠佢先可以度過炎熱嘅夏天。跟住，我哋就慢慢諗一下同佢相關嘅詞彙，可以諗下以前嘅，亦都可以諗下而家嘅。有需要嘅，我哋就可以將影片暫停。唔知大家又有冇諗翻起以前生活嘅畫面呢？譬如以前去茶餐廳嘅時候，好多時台面都會擺定一把摺扇喺度等你潑涼，一邊可以嘆住奶茶、咖啡、檸茶。去睇戲嗰陣時，好多時都會有把扇送俾你，當然上面都會有啲電影海報宣傳啦。仲有喺屋企停電嘅時候，如果冇咗把摺扇，都真係唔知點算。唔知大家又有冇諗翻起戲曲表演呢？以前睇粵劇嘅時候，啲演員成日都會有一把摺扇喺手，花旦就會用佢嚟輕輕遮住自己塊面，一路喺度演戲。而啲武生武打場面嘅時候，好多時都會用把扇嚟做武器添。時至今日，摺扇已經慢慢演變成文創潮物。有一啲摺扇上面印住維多利亞港、茶餐廳、廟街呢一啲香港特色，好多時啲遊客都會買嚟做手信送俾佢哋自己嘅親朋戚友。仲有一啲人將佢哋自己嘅好有特色嘅摺扇會掛喺屋企做裝飾添。唔知你又有冇一把咁樣嘅摺扇呢？科學研究話，每一日同屋企人或者朋友講下啲舊嘅事物，分享下啲熟悉嘅聲音回憶，唔單止可以令到大家開心，仲可以幫我哋嘅腦袋保持靈活㗎。就算學少少新嘅語言，多啲傾下偈，都可以令到腦部嘅保護力更加強。不如我哋就由今日開始，每一日都同身邊嘅人分享一啲舊嘅事物、舊嘅聲音嘅回憶啦。你哋嘅分享一樣可以轉化成為其他人嘅溫暖㗎。我哋今日嘅小遊戲就到呢一度，好多謝大家嘅參與。如果你鍾意呢一條影片，請你記得俾一個讚好、like 同埋訂閱 subscribe 呢個頻道，亦都請你喺留言區嗰度分享下你嘅小故事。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！